大家好啊，Danny 啊，我哋又翻嚟啦。咁今集嘅內容係乜嘢呢？嗱，大家都見到啦嚇，呢度咧1、2、3、4、5對拎。咁今集咧將會試5對拎嘅就進行咧正版 A 貨、B 貨大 PK。OK， 咁我哋咧就睇下咧邊一對拎咧個性價比咧係最高嘅。咁事不宜遲啦，我而家咧就即刻咧執過晒啲位咧就開始測試啦。咁啊，轉頭見。Hello，Danny 啊，咁啊翻嚟啦。咁啊全部 set 好晒嘢㗎啦。咁我哋而家第一個參賽者咧就係呢個 B 貨B 貨嘅 LiPo 自稱 LiPo B 貨。咁就265蚊人仔嘅咁我預期佢嘅表現咧就大約好過一般牌子大行嗰啲拎快應該順少少咁上下啦唔好期望佢咁高。咁啊事不宜遲啦，而家即刻試啦我哋轉2個圈 ，OK。31秒，咁其實咧31秒，咁其實比我想象中咧佢要好多㗎啦一般如果你係廠車廠拎嘅話咧，我即係聽嗰啲師兄講咧，都係around 20秒內嘅，即係10零20秒就搞掂㗎啦。咁佢有31秒咧，其實305嚟講咧係已經合晒格㗎啦，係叫做 OK 㗎啦，合格㗎啦。咁大家覺得點樣咧？咁我哋就嚟啦我哋就嚟一個正版 LiPo 嘅305我就睇下佢可以行幾耐。OK， 咁我而家咧又要擺嗰啲嘢啦，咁我哋轉頭見。hello 翻嚟啦。咁跟住呢一架咧就係到我個女架接車嚟嘅。咁女就用正版咁咪 LiPo K 分嚟嘅。咁佢係個黑市咧係 LiPoBike.com OK 係正版拎嚟嘅。咁呢對咧就係450蚊人仔特價嗰陣時買嘅，只係做咗一次嘅啫特價。又上翻去，而家應該係成8嚿水人仔嘅我冇睇錯嘅話，就應該係8嚿水人仔嘅呢對拎。咁47T 就唔同頭先就 52T， 咁係會有少少分別嘅發嗰個力度。咁大家去衡量下啦OK。咁我咧就重設翻佢先。咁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咧就試下轉2圈，睇下正版咧有幾順 OK。咁有少少倒翻後嘅35秒35秒，頭先就31秒，爭4秒
咁啊，我唔再多轉啦啊！大家去諗啦啊，即係 B 貨同埋 A 貨嘅分別，唔係 B 貨同埋正版嘅分別啊。咁啊，當然啦嚇，個做工係有分別嘅，一定係啊。即係呢一對係 perfect 嘅啊，冇花冇假嘅啊。咁 B 貨咧就係有花嚇，好多花添啊！一點點全部一點點花啊！咁睇下大家中意平啊就渣少少啊，定係還是係貴咁啊？成對靚嘅啊，快即係順少少咁樣。OK，咁305咧，我哋咧就測試完嘅啦。咁轉頭咧，我哋就嚟測試啊大拎。OK，咁又等我搞一搞佢先，我哋轉頭見。嗱，翻嚟啦，咁咧我哋咧同場加映 ，OK。咁呢對咧就係我之前咧買翻嚟嘅14寸9速拎啊，咁啊大特價啊350蚊一對 ，OK， 係訂製嘅，佢之前咧個價錢咧就590幾。咁啊300而家跌咗300幾啊！我仲以為個老闆好人啦嚇，咁啊咁平梗係有原因啦嚇。我而家咧就試俾你睇咧嚇，呢一對拎係啲咩拎 ？OK， 嚇我連上架都唔想上啦嚇，我擺一擺部機先。OK， 我而家咧就轉俾你哋睇下嚇，呢一對拎咧有幾差嚇，佢就係咁樣噶啦嚇，剎那光輝。就係咁樣，然後就沒有然後㗎啦 ，OK 咁我擺翻部機先所以我連上架都唔想上啊，大佬，佢就係基本上連俾我撳掣嘅機會都冇OK， 咁咧好老實講呢一間嘢咧，我咧係一定係 blacklist 佢嘅啦我永遠都唔會再買呢一間嘢嘅啦T 字頭唔知咩 try 咩鋪咁樣啦總之係 T 字頭嗰個牌子啦佢呢間嘢咧啲拎咧你要佢得嘅話咧，你起碼都要買佢嗰啲所謂嘅低咗拎咁低咗拎咧，佢呢間嘢咧唔平㗎，好進取㗎都差唔多成700幾，最平都要700幾㗎人仔如果係真係話要好順嗰啲咧，要過千嘅呢間嘢咁我過千我使乜買你過千嘅大把選擇啦，係咪咁唔會再考慮㗎啦除非你真係喂14寸9速喎，即係市面上冇喎，咁點咧咁你如果真係要去訂嘅話咧，你要同個老闆講，喂有冇得轉恰士要轉個低咗恰士先得，如果唔係你搞唔掂好似一啲咁樣嘅恰士，你踩嘅時候你唔停得喎，你停基本上佢都唔會點樣留嘅咯佢留幾秒嘅啫，即係10秒到你又要繼續踩嘅咯，即係基本上你隻腳係不斷咁樣要踩嘅喎，唔停得冇得唞嘅喎，咁唔掂完全唔掂，咁300幾蚊咧就買個智商稅啦因為唔知點解佢會即係差到咁緊要咁都可以拎出嚟賣，咁有咩意思咧？其實咁樣做法
即係純粹係14寸9速俾你睇下咁樣啊！真係好神奇啊！有時即係佢哋大陸人整嗰啲嘢出嚟咧嚇，得啖笑嘅有時真係。咁啊唔講咁多啦啊！呢一對鈴咧就應該咧係可能我將來會有特別用途都唔定嘅嚇。咁啊一定會係正常用途噶啦。咁唔講咁多啦，而家咧就即刻轉去咧大鈴嗰度咧嚇，我哋做大鈴測試啦。咁我哋轉頭見。係，hello，咁又翻嚟啦。咁啊換咗對鈴啦啊！呢一對咧就係451嚟嘅。咁就係我之前好早買落㗎啦，係正版 Lipo 嚟嘅，咁又係 lipobyte.com 嘅。咁呢對鈴咧就800幾人仔800幾人仔，就已經係開咗黑市㗎啦。OK， 咁啊大家就嚟睇下咧佢個實力咧究竟有幾強啊 ？OK。咁就約摸係1分鐘到嘅，就好順嘅，同埋咧把聲咧係好低沉嘅，即係靜啊，比較靜。咁我好中意呢條鈴因為我係貪佢夠靜嗰個聲音。OK， 咁啊正版咧就係咁嘅質素啦。咁我而家咧就去換鈴就換個 A 貨翻嚟，咁就睇下佢係咩料啦。OK， 我哋咧轉頭見。咁咧就不如咧同場加映啦。咁橫掂自己仲有多架車喺度406嘅呢一個咧就係好多應該2-3年前嘅 A 貨嚟嘅2-3年前嘅 A 貨嚟嘅。咁好平好平都係應該300蚊左右人仔300蚊左右人仔呢一對嘢。咁就佢個特點咧就係好輕好輕，因為佢唔係刀鈴嚟嘅普通嘅鋁框咁缺點咧就係咧鈴枝太過少鈴枝太。佢個重量咧係同碳鈴咧一樣重咁你知道佢有幾輕不過佢嘅缺點咧就係鈴枝太過少如果即係身形比較健碩嘅人咧，就唔好試呢啲鈴即係分分鐘咧斷鈴枝好似我哋呢啲咁瘦嘅人咧踩咧就 OK 冇問題。咁佢嘅表現咧都，我覺得A 貨嚟講咧，佢嘅表現咧係相當之唔錯咁而家咧就轉2圈俾大家睇下。咁我而家呢一個盤又唔同咗啦，45T 嚟嘅啫咁大家衡量啦始終發嘅力咧就係會爭啲嘅，同你個大 T 數嗰啲比OK。咁而家即管轉2圈。
咁佢又係啦，開晒盒市啦已經係。睇唔睇到啊？老翻拎嚟講咧，1分鐘。咁同我嗰對正版咧一樣嘅。同我嗰個451啦，我嗰對仲要係451嚟嘅。佢而家呢個係406啫。大家都知道㗎啦，圈越大咧個慣性越大㗎嘛。佢都可以平手啊！同對正版451平手啊！對451仲要係刀嚟嘅。刀啊！你外圍個外圍越重個慣性又係會越大㗎嘛。攣得贏嘅。咁你話呢一對拎係個性價比係去到幾多？OK 咁咧呢一個就係成幾年前嘅 A 貨嚟㗎啦，已經係。咁而家咧就重頭戲啦試下我新買嗰對 A 貨翻嚟睇下佢究竟有咩料啦。OK， 咁我唔講咁多啦，我而家咧就要去拆拎換拎啦。我哋轉頭再見。係 ，hello， 咁終於都翻嚟啦換咗拎啦。咁咧呢一對咧就將會係我哋呢一集咧就最後一個出場嘅角色嚟㗎啦。OK，A 貨 Label LP Label 呢個 A 貨嚟嘅。OK， 咁我買嘅時候咧就係430幾人仔咁翻嚟嗰陣時開箱片已經講過㗎啦。哇，好似有啲料到咁樣喎咁我而家即刻試下佢究竟咧佢係堅定流啦。OK， 咁未開盒市嘅新買翻嚟未開盒市嘅，就話啱啱裝我上車嘅啫。OK， 咁我哋又嚟轉兩圈。把聲幾好聽嘅，我中意聽嘅呢啲聲係，佢唔會話係嘈得太過大聲嗰隻。有啲黐黐地先直頭。新拎翻嚟第一次裝上車嘅啫，1分15秒1分16秒啦，幾乎係A 貨A 貨406已經係掉低咗個正版451，價錢係爭一半嘅，可以肯定啦。你上翻淘寶揾翻451正版嗰啲睇下，890蚊左右人仔，890蚊左右人仔我而家呢一對 A 貨432我講俾你聽佢呢對 A 貨咧係上年出嘅
嚇，佢呢對 A 貨係上年出嘅。我講俾你聽啊，呢個月啊，係咪呢個月啊嚇？呢個月啊又出啦佢嚇，佢今次咧係出咧直拉啊嚇，直拉版啊嚇，咁啊好似係貴430同埋貴90蚊嚇，我記得好似係貴到520嚇，佢係標榜直拉同埋係低阻力嚇，低阻直拉，佢係標榜低阻直拉520到嚇。咁我相信佢嗰對直拉咧一定好堅嚇，一定好堅啊！咁啊好大鑊㗎大佬啊！攞翻張凳坐下先嚇。咁啲正版仲點樣做咧？咁啲正版用點樣做？佢唔係，我講俾你聽啊！我後來發現佢有瑕疵嘅嚇，佢 A 貨有瑕疵嘅，即係佢我唔覺意睇到㗎咋啊！佢拎枝嗰度咧，有啲拎枝咧係花咗㗎，真係你唔係細心睇咧，你發現唔到嚇。咁佢只係有一個地方花咗嘅啫嚇。咁算啦，我哋唔好挑剔得咁緊要啦，拎枝嚇 ，OK， 400幾蚊咁樣嘅質素嚇，即係證明我上一次開箱咧，我係冇推薦錯俾你哋嘅嚇。呢啲刀拎咧，佢除咗重咧嚇 OK 嘅，外形 OK 嚇，順。真係好順，真係好順，係我咁多對裏邊最順啊！就係貴有買貴有買平啦嚇。咁多對裏邊咧，呢一對咧打冧晒，超乎想像。咁大家覺得點樣啊？即係俾個參考大家啦嚇。大家覺得點樣啊？呢一對嘢。我諗住咧，我個購物車咧，我準備會加㗎啦，加佢嗰對新出嗰對直拉低咗500幾，加咗先。因為新出咧，佢冇乜點平俾你嚇，新出佢冇乜點平嚇。過一排，等嗰啲唔知乜折啊、乜折啊嗰啲啊，雙11嗰啲啊嚇，嗰啲一嚟咧，佢就會減一折嘅。嗰陣時入手，嗰陣時我就會入手佢嗰對直拉翻嚟嚇，到時再開箱 ，OK 嚇。咁呢一對咧，我就真係好滿意嚇。我玩住呢對先嚇，呢架大車我就玩住呢對先嚇。嗰個305嗰啲唔係話唔得嚇嚇，因為305配大車咧有危險，所以咧就拆翻佢。305同埋嗰個14寸咧收埋佢先嚇，遲啲可能會玩啲神奇啲特別啲嘅單車，咁先至再用佢哋嚟玩嚇。咁暫時大車咧我就會用住呢一對先。死啦！我嗰對451都唔，我嗰對451正版咧真係情何以堪啊！大佬而家真係〜仲要開個黑市嘅添，我嗰對嘢，唉！我唔知嗰啲人而家點樣做生意啊！真係啊，正版啊，仲要賣貴1倍。咁啊，我相信咧正版咧好難生存啊！除非你咧做翻低個價，如果唔係你點樣同呢啲鬥啊？潤又唔夠人哋潤，價錢又貴人1倍，又唔夠順，咁點搞？咁希望嗰啲廠家即係有幸睇到呢一條片咧，你哋自己慢慢諗點樣去同呢啲競爭對手
去揮嘅啊。咁啊唔講咁多啦啊！今日就總共試咗頭頭尾尾試咗6對 link，OK。咁咧我哋咧下條片再見，拜拜。